嚟到今日嘅怎樣訂立和執行規矩，孩子才願意遵守。咁今日嘅題目係講大牛同二牛啊。咁啊，細路仔嘅反叛基因嚇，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明白規則嘅重要性？唔好好似我逼佢咁啦，咁樣係嘛？大家見到呢句説話都有啲感慨係嘛？開始之前咧，想大家分享一下先。大家覺得咧，執細路仔嘅規矩啦，令你最激心、最難頂嘅感覺係乜嘢咧？同埋係咩事情拖拉啦？細路仔嚇又唔聽啦，於是你就催佢啦，係咪？越催佢就越慢啦。咁開頭啲仲好聲好氣啦，係嘛？慢慢就唔係好聲好氣啦，啲脾氣就扯火啦，係咪啊？講下呢種情況又係好常見嘅。講真，埋位執佢嗰下都唔係第一次，冇禮貌、駁嘴、反口。哇！嗱，肯定喺呢個位咧，一定有一場激戰啦，係嘛？阿 Clara 嗰隻咧就係佢闊佬懶理，佢又冇乜反應，不過繼續喺度拖。但 Jonathan 呢隻咧，肯定就又冇禮貌啦、駁嘴啦、又反口啦。哇！我估做大人都好難頂啫，嗰下係嘛？反口呢下嘢已經好難接受啦，仲要反口得嚟，仲要俾啲黑面你睇嚇。喂，錯嗰個係你喎，你仲要對我黑面嚇？越講叫佢唔好做，佢越要做。急住出門嗰下，佢就唔配合啊！分配時間唔識主持係啱。OK， 嗱呢啲要學嘅，即係如果講時間分配啊，同埋做事嘅先後次序咧，呢個係要 train up 嘅。同我同步嘅遲啲會出啦，就係講兒童自理及時間管理，就會講多少少呢啲因為即係如果講分配時間同埋做嘢嘅先後次序咧，佢哋唔識咧，處理唔到咧，有啲時候就係咁嘅，先天係弱啲嘅喎。所以你如果發覺佢有呢種特質嘅時候咧，你反而要集中 train up 咗佢先喎。即係如果你冇一個比較完整嘅訓練佢過程，而佢到時做唔到咧，就嗱咁就唔係怪佢，應該怪你嚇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另外嗰課大家密切留意啦嚇。慢吞吞着衫着鞋啊，嗱，如果聽你咁講咧，慢吞吞着衫着鞋，唔知佢係本身係慢拍子嘅人啦，定係點？但係如果佢有心對着幹咧，又係另一回事嚇。即係嗱，有啲情況咧就係細路仔本身係慢拍嘅，你催佢快都冇用啦。但係有啲咧就可能真係特登同你抬槓都未頂，係嘛？你越急佢越特登拖埋，唔老禮嘛嗰下我都唔高興。你急啫，不過你急嘅過程講嘅説話令我唔高興啊嘛，你撻着咗我啊嘛，係咪呢啲情況啊？叫佢唔好淋花用咁多水，佢好唔開心，再淋多幾次，仲要好開心咁做俾你睇。OK， 明白嘅。呢啲真係擺到明喎。嗱，呢隻真係擺到明啊。好 ，Andy 嚇，叫佢做 A， 佢中間就會做下 B 同 C， 要催先至做 A。呢隻咧就可能佢本身by nature個性格係容易分心啊，有機會嚇。即係都唔單，即係我估呢個 pattern 係重複出現噶啦。有啲細路係咁嘅嚇，即係一路做緊一樣嘢，稍為隔離風吹草動咧，佢就去咗啦。係啦，即使係同一個我哋講規矩同埋執細路仔規矩嘅呢樣嘢咧，後邊其實唔同細路仔都有唔同嘅狀況。所以點解一定我哋講教養一定要配合性格去講咧？因為係性格嘅形態所展現出嚟，關於規矩呢個問題咧係唔同嘅。你執佢嘅方式都會唔同嚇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個性化教養點解咁重要嚇？點解一定要結合性格呢個元素？是你差教咗佢好多次都重複做錯。你預咗有啲細路仔係特別差先啦，好嘛？咁同埋你教佢嘅方式係咪到位咧？咁樣嚇，咁又係啦。留意我遲啲個課啦，兒童自理及時間管理，好嘛？好，大概都 flow 咗一啲嘢啦，我估都好共通啦。一講起上嚟，大家都覺得熟口熟面啦，係咪啊？譬如咧，有家長講嚇，點解啲細路仔喺嗰刻先至嚟了嘅咧？咁因為咧就細路仔情緒先行啊嘛，成日都俾情緒牽住走嘛嚇。咁只要佢一鬥氣嘅時候咧，對後果係唔介意嘅。咩叫對後果唔介意咧？講明啲罰則，但係當佢鬥氣嘅時候，你罰咪罰咯，我唔俾你罰咯。咁咪點啊？你唔俾雪糕我食咪唔俾咯，唔俾我咪唔食咯。飯都唔俾食咪唔食咯咁嚇。好，睇下大家中邊範嚇。第二，
唔聽話，中意自己話事。小朋友咧有自己嘅想法，一定要家長順從佢意願。嗱，呢只係強悍啲咯。第三，小朋友忘記自己嘅承諾，一接觸其他小朋友嘅時候咧，所之前定立嘅規則咧，就乜都唔記得晒啦。嗱，呢只就似專注力唔係咁好嘅嗰種嚇，所以頭先俾你 flow 咧，其中咪有啲家長都講啦嚇，我問係咪你嘅細路仔本身嘅專注力都係弱咧？反正弱嗰啲細路仔咧，容易出第三呢種情況嘅，係自己都唔記得自己承諾緊啲乜嘢嚇，轉個頭就唔記得噶咯。好，第四啦，經常唔遵守協定，到咗協定做功課就會拖延啊、懶散啊、撒賴啊嚇，亦都可能因為心情不佳就唔肯合作啊，喺度大吵大鬧，係嘛？細路仔反悔，頭先家長都有 flow 過啦，其中呢啲情況係嘛，亦都係經常發生嘅。第五，小朋友唔接受犯規所帶嚟嘅後果，即使係合理咧，都會因為被罰而哭鬧。又唔糾正自己嘅行為嚇。嗱，一同五都好似嘅，一就俾你罰，第二咧呢個仲頭赤，就係你喺度罰嘅時候咧，仲喺度哭鬧，搞到你咧心都反晒嚇，但又唔肯糾正自己喎嚇。好，第六啦，父母管教觀念不一致嚇，呢個咧就關大人事啦，呢個就唔關細路仔事啦。好啦，個問題就係呢啲情況其實點出現嘅咧？嗱，我哋首先知道喎，我哋知道個病徵。但係我哋開始揾個病因喺邊度嚇，幫大家斷症。